OK，Hello YouTube，歡迎翻到嚟蝴蝶女王嘅 Puppy 啊！我想問下我做緊乜嘢？係冇扣過佢血嘅，唔知點解。開機啦！應該咁樣嘅，應該紅啲，恰當啲。錢係啦，咁啱啱唔小心撳咗就 stop 咗電片啦，算啦。咁我當係 Part B 咯，第一次出2 part 嘅片，算啦，開唔開幾好？開咗啦，得開。No。No， 你輸咗啦。咁係啦，短短嘅 Part B 就完結啦。唉，咁今日輸咗啦，好失望啦，梗係有㗎。係啦，咁真係要完片啦，太廢啦，要掛掛我哋。好啦，要怪是怪我們太廢了。喊出嚟，依家要喊出嚟。我哋真係廢到要喊出嚟。佢又冇褲冇掉，咁掉咗隻小綠龍先小藍龍啦。唉呀！好啦，咁今日短片嘅 Part B 就到呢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